上次咧我就講完一個咧由閉翳變成富貴一個佛祖割肉餵鷹嘅故事。咁咧就係話一間 exterior 嘅 cleaning company， 即係外牆清潔公司咧，本來咧就因為傳承嘅閉翳，最後咧冇傳承啦，就賣咗俾人賺咗錢。咁呢次咧，我又反過嚟講一個由富貴變翻做閉翳嘅故事喎。咁呢次新嘅富貴嘅主人翁咧，就係一個香港華人嚟嘅。咁而呢個香港華人咧，佢咧就係一個契爺。咁呢個契爺咧就係佢老闆。咁呢個老闆咧就係一個做電腦嘅公司。咁呢間咧係喺國際咧一個咧唔係太出名嘅英國品牌。咁佢大部分嘅製造咧初期都喺中國。咁而呢個咧其實只不過係一個廠長或者坐喺香港嘅廠長。咁但係廠長佢唔滿足佢自己嗰個角色，咁佢咧就開始做。佢既然我哋識生產電腦，點解我哋唔喺香港賣電腦啊？嗱，咁其實呢個世界砌機有好多人啦。當時黃金就最初砌機啦，Dell 都係靠砌機出現啦。咁呢位先生佢呢個咁嘅所謂嘅思想嘅妙推咧個變化咧，其實足以令佢成為香港或者中國嘅 Dell 喎。咁但係佢最後得唔得咧？咁樣好啦，咁佢設計咗一個超級戰略。嗱，呢個戰略咧其實真係好偉大。當時嚟講，佢就開始咧就走去一啲大型屋苑，即係譬如太古城呢啲，因為下面有商場，佢開店。佢就開店咧，就歡迎你入嚟。咁佢就有個半砌機，即係話你啲電腦需要咩規格，你將你嘅規格咧就寫咗俾個店員。咁個店員咧若干日後咧就俾一部你嘅級數、你嘅規格嘅電腦俾你。咁就你可以職場嗰度試，職場喺度玩。咁而佢亦都做當其時嘅 promotion 做得好好。咁當其時當然未有網上廣告啦。咁啲咩東方啊，啲咩蘋果啊，咁佢就賣晒頭版廣告。咁當其時嘅白領咧，就喺嗰啲地方啦住啦，咁就興起啦，就去買好多電腦。咁唔止買電腦喎，因為買完電腦梗係要上網噶嘛。咁上網佢又多咗一個生意。咁佢係咪自己做網絡啊？佢唔係，佢虛擬網絡。佢攞咗你個名，掉咗人哋個網絡嗰度。咁但係實際上，因為你嗰個域名或者你嗰個登記其實係屬於呢間公司咁啊，咁嗰度已經一個生意。嗱，咁呢個生意咧就 bling 白蘭崛起。咁其實當其時咧，如果佢將佢嘅業務咧，佢淨係可以上兩間公司，一間就係個電腦零售，一間咧就係上網登記嗰個位咧，已經又可以做一間上市公司啦。咁佢發生咗咩事啊？咁佢就揾我嚟。咁首先咧，第一個咧美麗嘅誤會係咩咧？佢叫我睇 corporate。咁當其時當然睇 corporate， 大家聽過上次嘅故事啦。咁你去睇嗰間所謂嘅清潔公司嘅時候，你就成個高層去睇晒佢啦。咁我就去逐個睇，去到一半嘅時候，何生，其實我哋唔係叫你去同我哋做呢個 audit 或者 assessment 喎。我哋原來係睇 corporate marketing 嗰條 team 識唔識賣嘢啫喎。我哋班友仔啊，我話講嘢講到咁樣一嚿嚿陰差陽錯。咁而呢個老闆咧講嘢係極快嘅，快到咧我係覺得佢有啲呼吸都唔暢順。我講嘢都快啊，咁但係咧我知道講嘢如果快咧，耗氧嘅程度太高咧，其實係影響你嘅思考嘅。尤其是如果你咧有鼻敏感啊、鼻塞嘅時候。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位朋友咧，成個生態咧有少少咧，即係 hyper 咗啦，即係唔正常。咁跟住我哋就坐低落嚟，就重新去諗過呢件事。咁重新去諗呢件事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諗到嘅咩方法咧？咁樣我話香港哥哥，你不如做樣嘢叫 MBO 啦。咁樣咩叫 MBO 啊？MBO 嘅意思就係管理層收購。嗱，你去整到上市，其實對你嘅益處都未夠大，因為老老實實能夠建立到個品牌喺香港或者喺亞洲，能夠做一個網絡生意喺亞洲，雖然虛擬嘅啫，但係真實資產揸咗你手啊嘛。好啦，咁你其實都係因為你而起嘅啫。咁所以如果呢間公司第日你唔係老闆咧，你就出問題啦，因為咧有人喺後邊睇住好多嘢，
但係佢個利益同你嗰個企業發展咧唔一致嘅時候咧，呢件唔係一件好事嚟嘅。所以你首先要做嘅時候咧，就係英國揾你契爺，同佢講買咗呢間公司，咁佢都少少愕然，即係佢冇諗過咧，因為好多人嘅打工仔嘅心態咧就好奴隸，佢一世咧都係打工嘅啫。佢冇諗過更上一層樓去做老闆，佢亦都唔知咧呢個世界咧係有啲資本嘅計劃咧係可以幫呢啲超級打工仔咧變為老闆嘅。咁佢就反過嚟問啊，佢話咁到時真係俾我買嘅時候，邊個去俾錢啊？咁我話咁梗係揾呢個風險投資啊或者私募基金啦咁。咁佢話咦？我哋英國公司嚟㗎，係啊，你哋英國公司啊，咁我哋係咪揾翻英國嘅錢好啲啊？都係嘅，咁不如咁啦，你幫我揾匯豐啦咁樣。咁匯豐當其時咧係有直接投資部嘅，咁而家咧就賣咗啦，直接投資部冇直接投資部啦。咁我亦都咧有啲特殊嘅緣分咧，同個投資部咧係有交往嘅。咁於是咧我就打電話去，喂。我有間英國公司咁狀態，咁咧就有個 MBO 嘅空間喺度。嗱，咁呢個世界咧，你唔會傾投資係易事，有陣時有啲咧係好落後嘅思考咧，會阻住個地球轉嘅。咁當時個坐館咧叫 Marcus Thompson 咧 ，Marcus 就用啲好古代嘅語氣同我講，佢話：喂，佢話我哋英國行嚟㗎，咁我哋都好保守㗎。咁呢個又唔係我哋匯豐嘅戶口，我唔知佢係冇匯豐，我當佢唔係匯豐戶口先啦。咁點傾啊？我點識㗎咁？呢個世界咧，真係要 sell 嘢咧係好考功夫。咁 Marcus Thompson 咧未入匯豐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個律師嚟嘅，咁佢更加嚴謹。咁我得。嗱，我話我哋咧就喺文華飲咖啡啊。你行過你識我㗎啦，你以前同我做過嘢㗎啦，係。咁你就咁巧坐低得唔得？坐低咗你咁巧同個老闆即係呢個華人哥哥就認識咗，咁啊開始傾雕咯，好唔好啊？咁可以嗱，即係而家當然 Marcus 已經即係喺江湖成仙成佛啊咁啦，咁但係當其時大細路嚟嘅啫，咁於是咁就大家已經協議好晒咧呢個會面邂逅嘅方式啦，咁已經差不多萬事俱備啦。咁集唔集到集幾多錢嘅後回分計？咁佢就噥一聲就準備去英國咯。好啦，咁我就問啦，喂，你使唔使我陪你去啊？一陣你講嘢講到九唔搭八，講唔清晰，講唔到點啊？因為我成日都好擔心咧，呢啲由下向上咧，我叫做咧uphill battle， 即係由山腳打上山嘅戰爭咧，好多時咧係好因為膽量嘅問題咧係會輸咗嘅。因為好多人咧佢堅持唔到，咁所以咧你最好就同佢一齊出場。如果你唔同佢一齊出場咧，就 drill 到佢爆，即係同佢演練到爆。如果唔係咧，到時出嚟嘅結果咧係非常之錯愕或者令人悲痛嘅。咁呢次咧個結果係咩咧？咁佢去咗英國啊，我去歐洲啦，咁啊大家好有型咁翻到嚟啦。咁翻到嚟，佢講得咗，我贏晒啦咁。哇喂，大佬 MBO 點贏晒啊？最多俾你買嘅啫。咁買傾價錢啦，噩夢嘅開始嚟嘅啫。比做生意嘅零更加慘個階段就係，因為零你係冇負債噶嘛，你 MBO 就你已經借咗一大堆債嚟開拓個公司，咁點會全勝啊？咁你嘥鬼氣嘅啫。咁我哋點全勝法啊，哥哥咁？佢話我而家所有集團嘅零售交晒我管理，咁即係非洲、歐洲、亞洲都係你，歐非都係你噶啦。咁係啊，全球都係我噶啦。我個反應咧幾乎唔到1秒，我第一句就你死梗，第二句我唔撈。嗱，
咁我諗全世界嘅人聽到都好錯愕啦。喂，你個客雖然佢打工仔啫，都係你個客嚟啊，佢用得你，佢俾錢你使㗎啦，係咪先？啊，你第一件事就咒佢死梗，第二件事就話你唔撈，咁你憑咩咧？咁樣係咪你玩性格咧？咁絕對唔係。原來第一件事咧就係話咧，喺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品牌嘅歷史咧，如果佢嗰個組織啊唔強化到去能夠接觸到幾個唔同州，即係話唔同嘅時區嘅時候咧，佢一旦去做一個所謂 global strategy， 好有型啊，講出嚟啊，全球戰略咧，佢第一時間第一個問題咧就會因為時差而死。點解叫時差而死啊？因為我哋其實如果咁樣做嘅時候，最少用3個時區，即係3隊兵嚟管理。咁你一個香港仔管嚟管去，你都係北京時間嘅啫。咁佢以前搞嚟搞去，將去中國生產咪北京時間咯。咁你未去接觸過去另一個時區。如果你做過第2個時區，有2個時區，咁你做3個，我都話你有啲機會啊。你做1個時區，一跳去做全球做3個時區，咁你係即係絕對死無葬身之地。好啦，咁第二就係話我點樣歪蛇啊？我唔瞓覺啊，冇得做㗎喎。咁所以咧，我就順手請辭埋。咁結果咧，好不幸咁咧，如我預測咧，佢喺好快之後咧就慘痛失敗。咁慘痛失敗之餘咧，仲有個更有趣嘅大半結局。咩更有趣嘅大半結局啊？原來呢次咧係個老闆咧叫翻佢 MBO 啦，因為間公司咧已經去到爛晒啦，唔值錢啦。咁就希望佢拎錢出嚟咧就買走間公司，阿老闆唔使煩啦。咁佢最後咧有買同冇買之間咧，咁之後咧當然係完全離開咗個電腦市場。咁佢咧後來咧就變咗個紅酒商啦。咁本來我哋香港咧有個香港版嘅 Dell 啊，有個香港嘅基維啦。咁但係咧因為呢個失誤咧就係令到佢自己個企業滅亡咗。咁呢個咧就唔係大意失荊州啦，係大意失九州，全部嘢都唔見晒啦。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就訂閱我哋思商授受啦。若果撳埋個鐘仔呢，我哋逢有新片呢，都會即時通知你嘅。下條片再見啦。